長係咪好搞笑咧？教大家認下字先，呢個係棉字，呢個濕字，呢個千字，呢個硬字。咁呢個咧係一個咧好犀利嘅一個品牌嚟嘅，就係神醫咧呢一個嘅孫思邈係啦。咁你哋上 Google 啊或者 AI 度揾啦。咁其實孫思邈咧，相傳佢有140幾歲嘅 ，OK。咁經過考古認證咧，都起碼知道佢一定係過100歲。佢由西魏年代出世啦，去到唐朝咧成為呢個御醫。咁佢本身咧係幫皇帝啦、妃子啦、貴妃啦、王子啦、公子即係嗰啲叫做太子睇病嘅 ，OK。咁佢咧講緊喺呢一個嘅古代入邊咧，超過100歲咧係叫做陸地神仙，即係以前人哋講緊係一個傷風感冒啊，都已經會拜拜啊，或者戒一戒就會有破傷風都會走。佢係真係一個好犀利嘅中醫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完全用佢嘅配方啦。咁你見到佢好得意嗱，咁佢有助眠嘅，有祛濕，有瘦身同埋有美顏嘅。咁我首先講咗助眠先啦。其實我成日都講啦，寶寶嘅 supplement 咧唔係幫唔到你，但係如果你瞓得唔好嘅話咧，真係搞唔掂。人3樣嘢。呼吸、食嘢、瞓覺，3樣嘢一定要搞得掂。你呼吸唔到，俾咩你食？俾瞓覺，你都會即刻拜拜啦。好啦，我俾你食好多嘢，但係我唔俾你瞓覺，你都搞唔掂。我淨係俾你瞓覺，唔俾你食嘢都搞唔掂。所以我哋首先要照顧咗我哋3大基礎之中嘅睡眠先。咁呢一個咧係非常之犀利一個酸棗仁，叫做咧東方睡果酸棗仁。咁入邊咧有黃芪啦、靈芝啦、百合喺入邊。咁另外佢複方嚟嘅，有紅棗啦、桑葚啦、大麥啦、紫靈芝啦、桂圓啦、蓮子啦、茯苓啦、山藥啦、酸棗仁等等。咁佢一盒入邊咧全部都係㗎啦，30包1個月嘅份量，同埋佢係好抵，幾蚊雞一日㗎咋。你見到個包裝好靚，又話神醫係咪？但係真係呢一個品牌我哋甄選過。覺得好抵，所以介紹俾大家。咁佢咧俾大家持之以恆。咁點樣飲咧？你哋可以咧晚飯之後飲，或者 lunch 之後飲。咁就唔好臨瞓前飲啊！臨瞓前飲我驚你急尿半夜起身。咁如果你瞓得淺層睡眠啦，好難入睡啦，個腦好難停落嚟啦，不停會出好多畫面啦，覺得自己瞓唔到啦，喐下又醒啦，電話震又醒啦，隻貓行過隻狗行過又醒啦，隔離個轉身又醒。咁你可以試下飲佢，每日飲1杯，飲1個月你就知道佢幫唔幫到你啦，好唔好 ？OK。咁跟住咧就輪到我哋嘅濕啦，因為我成日都講啦，你必須要瞓得好先去處理你嘅身體減肥，因為咧如果你嘅身體瞓得唔好啦，即係身體太濕咧，你減唔到肥嘅。咁呢個咧係去濕嘅。咁呢個去濕配方咧同我哋一般嘅去濕配方好唔同，你聽下佢嘅成分就知道啦。赤小豆啦、薏仁啦、大麥啦、五指毛桃啦、苦蕎麥啦、茯苓啦、時實啦。呢一個嘅桔皮啦、桑葉啦、枸杞子啦、蒲公英啦同埋鬼子嘅。咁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咁我咪煲五指毛桃湯咯，我煲薏仁湯。坦白講句咧，其實而家大家煲湯已經難咗好多噶啦。首先第一你要拎好多重嘢啦，煲湯料通常都好重啦，啲瓜瓜肉肉啦 ，OK。第二好貴啦，100幾蚊啦。第三時間啦，又要洗又要切啦，又要煲啦幾個鐘啦。最慘係咩？煲完出嚟之後咧，啲契弟飲咧。啲粉腸飲咧，係啦，完佢又唔飲啦，佢自己一個人飲啦。同埋第5咧，因為好多朋友仔咧有尿酸問題啊，咁就真係飲唔到呢一個老火湯嘅。咁你會發覺而家嘅人咧，比以前我哋婆婆嘅年代咧，佢哋會煲少咗好多湯啊。因為首先貴啦、時間啦、冇人飲啦、人口住一齊少啦，咁所以咧可能好多人煲少咗湯，其實亦都飲少咗好多去濕嘅嘢。咁涼茶而家大家都係啦，有一大煲好少人飲啦，咁可能大家會買幾廿蚊一支咯。咁其實大家可以當佢涼茶咁樣飲，幫你去濕嘅涼茶。咁佢講緊咧，為翻6蚊雞一包嘅啫。咁我覺得其實都方便嘅。咁佢獨立包裝啦，而且係由神醫孫思邈嘅配方啦，一路用到落嚟而家。咁佢神醫孫思邈咧唔係話我噏嘅，因為佢有嗰個咧 Asset Right 嘅，即係有嗰個授權嘅。因為咧要用佢嘅配方咧，用咁靚嘅高端草本茶咧，要有好生活啦、好睡眠啦、即係好身體咧，必須咧係要得到認證嘅，好唔好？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幫大家去濕嘅，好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講呢一個纖體啦。呢個纖體咧，我哋平時飲嘅纖體茶咧好唔同嘅，你聽下成分啦。佢係冬瓜、荷葉、玫瑰、苦瓜纖體茶嚟㗎，包括有決明子啦、荷葉啦、冬瓜啦、薏仁葉啦、苦瓜啦、甘草啦、枸杞子啦、茯苓啦、桑葉啦、玫瑰啦、菊花啦、金銀花，佢一個複方嚟嘅。佢自己用翻孫思邈個配方咧，以前咧係幫啲宮廷妃子啦、皇后啦減肥用嘅。咁佢咧能夠幫你哋帶咗啲油脂啦，能夠幫你哋纖體啦，能夠幫你哋嘅腸順滑而唔會肚屙啦。咁呢個30包嘅，如果中意孫思邈覺得哇呢個好犀利喎，100幾歲嘅中醫喺唐代喎，咁犀利你都可以試下呢一個。咁佢都係30包裝嘅。咁最後啦，呢一個咧就係貨靚嘅，咁特別適合啲40歲以上啦，面色已經唔紅潤啦，皮膚越嚟越粗越大啦，生毛啦，把聲開始越嚟越沉啦，覺得自己女性荷爾蒙越嚟越少嘅女性嘅。咁佢呢個入邊有亞膠雙心黃芪嘅女神茶嚟嘅，有紅棗啦，有蒙古嘅黃芪啦、桑葚啦、枸杞子啦、桂圓啦、赤小豆啦、薏仁啦、百合啦、亞膠啦、重瓣玫瑰啦、菊花啦、西洋參啦、人參係講緊5年嘅。咁呢一個咧飲完之後咧，女性們嘅血液面色會好啲嘅，同埋咧你嘅皮膚會緊緻啲啦，抗衰老啲啦，毛孔會細啲啦，同埋都係嗰句啦，養女人嘅面啦，養女人嘅身體啦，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好嘅女神茶。咁呢一啲咧全部都唔係supplement嚟㗎，咁佢係一個茶嚟嘅，你都代替水飲啦。咁其實我哋本身都要飲下嘢嘅，飲下水啊，飲下茶嘅，咁你可以加啲花茶落去都係冇問題。咁飲係點樣飲咧？你哋可以溝埋一齊都得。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，你一起身嘅話咧，最好咧就首先飲咗去濕啦，因為成個人全係去濕，冇咁腫啦。咁跟住咧你就可以咧飲我哋呢一個嘅去濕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飲靚嗰個顏茶啦，即係顏茶我哋嗰個女神茶。咁你哋可以一齊飲啦，或者我先飲去濕茶，跟住我可能食飯嘅時候飲顏茶。咁你食完飯之後啦，講緊呢一個中間時間啦，食完飯好消滯喎，你就可以飲纖茶。咁我哋食完晚飯之後，你就可以飲綿茶。咁呢4個茶咧都係188蚊一盒，為翻6蚊雞一日嘅啫。咁大家都係記住啦，我哋做所有嘢都要持之以恆。你唔好飲3日，覺得你仲未瞓到你就唔飲。其實咧，你用咗幾廿年去養你個身體，養到瞓唔到覺咧，佢唔會3日幫到你嘅，慢慢幫到你。OK， 總之一定要記住，所有嘢都係持之以恆。所以佢一個 set 係30包嘅，好冇？神醫孫思邈，一位陸上神仙，已經即係最後100幾歲先至離開嘅中醫，希望大家中意佢嘅配方。